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東莞安防天下嘅頻道，我係 Mikey。今期我哋嚟到樟木頭中心區呢個位置嘅展基廣場樓下呢個位置啊。今日咧帶大家上去睇一層我哋展基廣場20幾樓嘅一個單位，總價咧就38萬8。咁你如果係話住喺呢度咧，位置啊非常之純熟，非常之方便噶啦。落到樓下過到前面少少就係我哋嘅樟木頭火車站呢個位置，非常之方便嘅。咁我哋樓下呢度咧，一片嘅商業區非常之純熟嘅，所以講你住喺呢度咧，呢個單位咧亦都係值得大家一睇噶啦。咁今日介紹呢層樓咧，總價就38啦。咁我哋呢層樓嘅裝修咧就比較普通啲啦，可以大家有自己諗法嘅咧，可以按照自己嘅一個諗法去搞裝修，或者係發揮自己嘅想像力都得，冇問題嘅。呢層樓可歸造性非常之大，呢層樓嘅價錢咧亦都係賣得比較平嘅，38萬8就可以買到我哋展基廣場呢個位置啦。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呢層樓嘅一個狀態啊。展基廣場呢度除咗50幾萬，除咗40幾萬，仲有30幾萬嘅兩房。咁呢個單位咧，唔係話狀態差，唔係話佢嘅價錢低就可以賣。咁今日呢個業主咧賣嘅價錢亦都係比較平嘅，38萬8你就可以買到我哋呢個展基廣場嘅60-70個平方嘅兩房大兩房，而且仲係雙期樓。咁我哋睇睇我哋呢個單位，我哋呢個樓層咧都喺20幾樓嘅。咁我哋呢個客廳都係開間比較闊落啲嘅，直出嘅露台，呢度嘅視野咧亦都係非常之 OK 嘅。大家出嚟望一望，跟住我哋嘅鏡頭。咁我哋呢度嘅視野咧係比較開揚啲嘅，成個空間嚟講，我哋呢個露台啊拉遠少少俾大家睇睇呢個露台。呢個客廳出嚟嘅露台咧都係比較方正少少。咁我哋呢個空間咧都係比較大嘅。呢個朝向咧頭先同大家講嘅比較開揚，呢邊咧就係向西邊，呢邊咧就向北。咁我哋呢度嘅景觀咧，呢度嘅視野咧都係比較開闊嘅。嗱，拉近啲鏡頭俾大家睇睇，下邊嗰度咧就係我哋嘅建行同埋文都街市，呢個位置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正所謂我哋係前面少少嗰度就係天和百貨啦。頭先喺樓下影俾大家睇嘅天和百貨嗰個位置，住喺呢度唔單止係方便啊，你落去行街咧都唔使行7條街，落到樓下就到街頭噶啦。咁我哋呢度嘅一個客廳位同埋餐廳位呢度直心嘅一個距離咧係比較深度比較長嘅。呢度嘅窗台打開咧，兩邊咧對流嘅通風效果都 OK 嘅。咁呢層樓點解要同大家介紹咧？因為可歸造性咧非常之大。你如果係唔中意嗰啲現成嘅裝修，想要自己搞嘅咧，呢層樓就可以咁搞嘅。嗱，呢皮牆可以剝咗佢整個趟門。咁我哋嘅一個餐廳位喺度就非常之大氣噶啦。咁呢度嘅一個門口咧封咗佢，呢度你可以做翻嗰個訂做個櫃又得。咁我哋入到呢個入門處咧，呢個位置嘅鞋櫃全部都係訂做又得，你呢度唔做鞋櫃又得。呢個一排整鞋櫃喺呢邊絕對夠你用嘅。我哋入嚟睇睇我哋嘅廚房位有幾大。嗱，廚房嘅空間咧就會比較舒適，比較大少少啦。呢度嘅層高大家感受一下，未吊天花嘅最原始嘅狀態。咁我哋呢啲廚櫃咧就要重新去搞噶啦，換新啲嘅。嗱，好似如果係話按照我頭先咁嘅諗法，呢度整個趟門出嚟咧，我哋嘅空間就會非常之大噶啦。呢度整一排嘅一個廚櫃，一排過。咁我哋呢度一個對門出去咧，呢度嘅可歸造性咧就好大嘅空間啦。嗱，呢層樓展基廣場又係熱門嘅小區啦，而且呢度嘅入住率咧亦都係比較高嘅。咁我哋70個平方嘅房間有幾大？呢度嘅主人房咧就比較長、比較闊、比較大少少，會比我哋73平方嗰隻咧仲要大少少啦。點解話呢層樓嘅歸造性大咧？因為你嘅想像空間有幾大，設計就有幾大嘅啦。嗱，入嚟參觀一下我哋呢個主人房嘅空間，呢度嘅一個空間，我哋而家完成嘅一排衣櫃，咁都仲有咁闊落嘅一個客廳，而且呢度窗台咧3扇玻璃窗，咁我哋整翻一塊大玻璃，一塊通風嘅左右開嘅嗰個玻璃咧，都係比較採光、比較靚啲嘅。嗱，而且呢度訂做一排衣櫃，你想點發揮，是但你發揮。因為我哋入邊呢度咧，都仲有差唔多50公分嘅一個闊度，所以講
你呢層樓38萬、30幾萬買喺呢度，你嘅可改造性空間咧係絕對夠大嘅。再入嚟睇睇我哋嘅衛生間啦，70個平方嘅單位，衛生間都唔會話顯得細，乾濕分離嘅空間預留俾你。坐廁嘅位咧啱啱好對住窗台，通風透氣。咁我哋嘅呢度洗面盤咧呢個位咧又係 OK 嘅。咁我哋呢層樓咧舊式嘅裝修就吊咗天花，就睇唔到上邊啦。但係咧雖然係舊，但係呢度瓷磚都係上牆嘅，呢度嘅一個廁所。咁我哋呢個單位咧，除咗主人房大，客房都非常之舒適。點解咁講咧？因為我哋呢度嘅採光，大家睇睇，我哋目前咧呢個燈同唔開都冇咩區別噶啦。嗱，唔開燈嘅採光通風都係比較舒適嘅。咁我哋呢度整翻擺翻張床，呢度嘅空間就唔使點設計啦。最主要就係呢度，嗱，最原始嘅間隔呢度嘅一個門閂埋。舊年嗰時咧就有個單位同呢種單位一樣嘅，咁佢就整得好靚啦，將呢度同埋呢個門全部剝咗佢，整出嚟呢度180度嘅一個露台。呢個景觀呢個視野咧，下晝睇太陽落山都係比較舒適嘅。正前方呢個方向咧，左手邊嘅山景處咧就係我哋嘅寶山森林公園，正前方就同我哋主露台嘅景觀咧一樣嘅朝向啦。嗱，大家睇睇呢個露台幾闊，一個半月形嘅一個露台。呢個露台咧，你如果係話發揮得好啊，好有藝術感嘅。呢度窗封埋窗，成個景觀睇出去下晝嘅太陽就會非常之舒服嘅。呢層樓38萬8，你就可以買到喺呢度。舊年嗰時嗰個單位咧應該係我記得放58萬，全新嘅裝修，亦都係一模一樣嘅單位。呢度封埋窗。咁我哋呢個景觀同埋呢個裝修咧，可以參考嗰個視頻嘅一個單位設計都得，冇問題嘅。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就喺我哋嘅市中心物業啦。呢度嘅位置咧亦都係比較方便嘅。嗱，喺呢度就睇到火車站噶啦，前邊嗰度小區落到樓下呢個位置咧就係火車站嘅位置。所以講你住喺呢度咧，無論你坐火車坐和諧號翻深圳去廣州，或者翻我哋嘅一個香港咧，都係非常之近嘅。最主要就係呢層樓啊，嗱，睇睇隔離呢度，隔離呢個單位咧就係封咗窗嘅，就同我哋呢度嘅一模一樣噶啦。可以按照參考企咁樣就係封窗，咁我哋呢個效果咧就 OK 噶啦。所以講呢層樓可改造性非常之大，而且咧業主賣嘅價錢唔計都唔高，38萬8你就可以買喺我哋展基廣場呢個單位，70個平方，住喺呢度，樓下食嘢、飲茶、食飯，行街市、行街行大型超市都非常之近。火車站就喺小區樓下，咁呢層樓咧就喺20幾樓啦。我哋展基廣場都係比較多香港人中意嘅一個樓盤啦。睇下大家有冇興趣，有興趣嘅可以過嚟現場實地睇睇，我哋研究一下呢層樓點裝修最慳錢啦。咁我哋呢期咧睇樓就睇到呢度啦，我哋下期繼續睇其他靚樓啦。